嗱，今日呢條片咧，我哋同大家一齊睇睇英國政府嘅數據。咁啊，根據翻咧田土廳資料啦，過去一年啊，唔同城市或者唔同地段咧，樓價變化到底係點樣？咁我哋咧睇翻今日將會講嘅某啲地段或者城市咧，話樓價有啲跌幅都幾誇張啊！講緊咧一年前一年後咧，價錢係爭咗咧接近 10% 嘅，即係差唔多打咗個9折啦。咁某啲地段咧，估唔到個抗跌力都幾犀利嘅。咁一陣我哋都會講一講嘅。咁而我哋一陣所講嘅城市或者地段咧，大部分都係咧香港人過去呢幾年咧查詢得比較多嘅，甚至乎比較多香港人咧係入手嘅。嗱，咁由於咧就比較多香港朋友咧入手，通常都係英格蘭呢邊啦。咁我哋今日主要嘅數據或者城市地段咧都係集中喺呢間紅色線框住英格蘭呢邊我哋就唔會成個 UK 去睇嘅。根據翻咧英國政府田土廳最新資料咧，我哋就睇過一年25年1月咧去到今年1月咁因為田土廳數據咧就滯後3個月嘅所以咧就暫時未能夠 show 到去4月啦，最近都係去到1月份嘅啫。嗱，我哋咧或者宏觀少少，先由英格蘭、大倫敦、Outer London、Inner London 同埋 City of London 咧，咁睇睇過一年咧嗰個樓價變化係點樣。我哋先睇個數字啊。嗱，價錢嚟講咧就英格蘭咧平均樓價現階段就29萬英鎊嘅。零頭我哋唔睇啊。咁比大概1年前咧係升咗嘅。咁因為英格蘭咧入邊係涉及咗係北部城市譬如有啲 Manchester 啊、Newcastle 啊、Leeds 啊、Liverpool 呢啲即係呢間我哋紅色線框住呢個位成個英格蘭咧係升咗嘅。另外我哋睇倫敦呢個咧係包括咗 Outer London、Inner London 同埋 City of London， 即係我哋所謂嘅大倫敦32個行政區加埋。1年前咧平均樓價當時係做緊53,861英鎊嘅。1年之後咧，你見就跌咗價噶啦，輕輕跌咗咧就接近1萬英鎊。而 Outer London 咧，宏觀啲講即係大概Zone 4至Zone 5地段嘅一啲行政區啦，樓價咧過一年係微微升咗咧大概4000鎊多啲而 Inner London 咧，即係我哋所謂倫敦一啲比較核心嘅地段咧，樓價係跌咗嘅跌咗大概3000鎊。至於 City of London 啦老金融城嗰邊咧樓價你見就滑落幅度都幾多。咁或者我哋睇翻咧過一年咧以百分比去計咧，英格蘭咧 OK 升咗 1.1% 嘅，而大倫敦咧跌咗係 1.7% 嘅。倫敦外圍即係大概我哋籠統講啦，Zone 4至Zone 5地段咧，升咗唔夠1%我記得呢1年多前咧，我哋都曾經拍過類似嘅 video 嘅，同今日呢條 video 咧形式上差唔多當時我哋睇咧內倫敦個價都係比較偏遠嘅，去到今日都依然係比1年前就跌價跌咗 4.1% 嘅，即係我哋所謂大概 Zone 1至Zone 2地段比較入嘅地段。City of London 老金融城啦，即係咧呢家我哋畫面所見紅色線框住嘅呢個位呢邊落價就比較嚴重啦。過去一年咧跌咗差唔多1成1年前1年後買咧差唔多打咗9折啦。所以咧如果你係 focus 買倫敦樓咧，尤其是係諗住買 Inner London 啦，睇咗坊間某一啲 report 啦，或者某啲 sales 同你講啦，話英國樓過一年表現唔錯升咗1點幾個%，但係你未必能夠真實了解到咧某啲地段咧個價錢咧同整體英格蘭個表現咧可以係差好遠嘅，一來一回咧差唔多超過1成嘅。好，我哋另外都睇睇以下呢幾個地段都係過去一年嗰個樓價變化。最近嚟講咧，就英國某啲發展商呢邊都有啲新盤有啲朋友揾我哋查詢嗰陣都問係咪真係咁好景呢邊咁我哋可以睇睇以下資料第一個就係 Sutton， 第二個就 Guildford、Cambridge、Oxford 同埋 MK 呢幾個地方我諗就大家如果有睇開英國樓啦，咁絕對唔會陌生呢幾個地方亦都比較多香港朋友咧係買嚟自用嘅。如果睇翻咧就平均樓價嚟講咧，最貴嘅地段咧就係 Guildford 呢邊平均樓價咧就52萬2都係比上一年咧輕輕係跌咗價嘅。你見佢係跌咗大概5000鎊。另外就 Sutton 就微升少少接近冇起跌嘅。Cambridge 呢邊咧都係落咗價嘅。Oxford 升少少 ，MK 咧有得升喎。睇翻個樓價變化啦，過一年咧 Cambridge 同埋 Guildford 呢邊咧係輕輕有一個回落嘅，其餘3個地方咧 MK、Oxford 同埋 Sutton 咧都有一個升幅嘅。咁不過咧呢一邊咧，我諗大家留意因為咧買英國樓咧同香港買樓唔一樣大部分香港人買樓都係 apartment 即係所謂分層形式嘅公寓。而英國買樓咧，除咗 apartment 即係我哋所謂嘅 flat 之外咧，仲有 detached、semi-detached 同 terrace。
即係我哋所謂嘅獨立屋啦、半獨立屋同埋排屋。咁呢幾個地段咧，其實就買嚟自用嘅朋友咧，老實講啊，未必真係咧買 flat 嘅甚至乎咧絕大部分嘅朋友咧都會 focus 喺 detached、semi-detached 或者係 terrace 呢幾種嘅屋型嘅。咁我哋都可以細分少少同大家睇下呢幾隻屋型咧，最近呢一年咧呢幾個地區個變化係點樣。我哋先睇 detached 獨立屋。獨立屋嚟講咧，就幾個地段咧，唯一有得升咧就係 Oxford 同埋 MK 咁大家可以記住，分別就升0.2到0.9%，其他都係跌嘅。Cambridge 呢邊咧，甚至乎係跌咗2.6%嘅。其次咧就係半獨立屋，咁除咗 Cambridge 係跌之外咧，全部都係升嘅。咁如果以排屋嚟講咧，都係除咗 Cambridge 之外咧，全部都係升。Cambridge 好似暫時睇到好似幾弱啊。最後咧，我哋睇埋 flat。apartment 嚟講咧，咁基本上全部都跌價啦，都係 Cambridge 呢邊跌得比較多啊。so far 由舊年5月開始見就個勢都麻麻地一路咁碌緊落去。咁若果咧我哋綜合翻咧頭先睇嘅所有數字咧，我就發現就 Oxford 同埋 MK 呢兩邊咧，咁不論係獨立屋啦、半獨立屋或者係排屋咧，都係有得升。呢兩邊抗跌都幾犀利。咁Cambridge 嚟講咧，基本上所有屋型咧都係跌價嘅。一個數據兩邊睇啦。所以咧，若果你覺得呢邊 Cambridge 話都回咗啲，值得買咧，咁你可以諗呢邊。反之然咧，如果你覺得話買屋仔咧，呢兩個地方咧，即係過去一年咧，英國樓價表現又麻麻地咧，呢兩個地方都唔跌咧，咁會唔會話呢兩邊個抗跌咧有得諗咧？咁你可以 focus 喺 Oxford 或者係 MK 呢邊嘅。咁就 Sutton 或者 Guildford 呢邊咧，表現就中規中矩唔算特別好，亦都唔係特別差即係有升有跌啦，就唔係一面倒嘅。咁呢個我諗就大家睇完數據自己判斷咁另外咧就最近買英國樓嘅香港朋友啦，咁基本上接近80%都係自用嘅，8成9成都係啦。咁自用咧一般嚟講就會比較着重咩咧？除咗價錢之外咧，當然就係嗰個治安咁呢家我哋所見咧呢幾個行政區咧，譬如話哈羅啦、Richmond、Kingston 同埋 Merton 呢幾個地方咧，治安排名咧，如果以大倫敦嚟講咧，數一數二好嘅。哈羅啦、Richmond、Kingston 同埋 Merton 即係Merton 呢邊亦即係我哋所講溫布萊嗰邊咁有南部啦，又亦都有北部嘅。咁價錢當然咧就某啲地段可能爭好遠哈羅呢邊相對比較易入手樓價都見得到噶啦。哈羅呢邊咧係幾個行政區入邊嚟講咧係最平嘅。咁幾個地段嚟講咧，最貴就係 Richmond 呢邊接近80萬英鎊嘅平均樓價。咁Merton 呢邊咧講緊都60萬鎊出頭即係 Wimbledon 嗰邊咁或者係有一個倫敦發展商 Borough London 咧，我哋之前拍片都成日講有一個樓盤叫做 Stirling Place 都係喺 Merton 呢一邊嘅。咁大倫敦平均樓價就55萬4嘅。咁所以咧就哈羅呢邊咧叫相對平嘅。有朋友查詢嗰陣咧都問咧就係咪治安比較好啦，樓價相對比較堅挺咧？照睇就好似冇乜關係Richmond 呢邊咧過去一年樓價就跌咗2.4%嘅 ，Kingston 就升咗2.4%，大倫敦咧整體嚟講就跌咗1.7%，Merton 都跌咗0.2唯獨是哈羅呢邊咧頂得住之餘咧，仲跑贏大市升咗1.5%。咁所以照睇就治安好唔好啦，同樓價表現就暫時睇好似冇乜關係另外咧，我哋再睇細少少就先睇東倫敦呢邊。咁我哋就揀咗幾個行政區嘅 Tower Hamlets、Newham、Dagenham 同埋係 Greenwich。睇翻地圖嚟講咧，即係分別就係 Tower Hamlets 亦即係我哋所謂平時所講金絲雀碼頭咧都係呢個行政區嘅，而 Newham 就喺佢隔離嘅，出少少咧就係 Dagenham 呢邊，下面呢邊咧就係 Greenwich。咁大部分朋友咧買樓投資咧，通常我哋見最近查詢都係集中喺呢幾個行政區嘅。平均樓價嚟講咧，最高就係 Greenwich 呢邊47萬7千，其次就 Tower Hamlets 46萬4，最平咧就係 Dagenham 呢邊唔使36萬英鎊嘅。相比翻大倫敦平均樓價咧，呢度真係平一截嘅。咁我哋睇睇最近一年個樓價表現咧，Tower Hamlets 呢邊大家留意落價都落得好犀利跌咗接近1成9.5%其次就 Newham 呢邊反而咧有少意外Greenwich 呢邊咧個表現幾好唔跌之餘咧，仲跑贏大市升咗2.3%。屬於東倫敦 Zone 5 Dagenham 呢邊咧都升到1.3%。第一、第二同第四咧呢3個行政區咧都係屬於 Inner London 嘅，唯獨是 Greenwich 有得升所以暫時睇咧就好似買得越入咧個價就好似落得越犀利
利啊。最近一年表現坦白講真係麻麻地啊，反而你買外圍咧，就算升幅冇早一年咁犀利咧，起碼個價咧都叫做係跑贏大市啊。嗱，Dagenham呢邊咧，我哋最近咧都出過幾條片啊，有講呢邊有一個新盤啊 ，Dagenham Green 啊，屬於 Hill 嘅樓盤嚟嘅。嗱，呢個盤咧20零萬英鎊買一房，30零萬買兩房咧，仲平過北部城市嘅 Manchester 啊，但係你係買緊首都倫敦啊。過去一年樓價表現咧，甚至乎真係跑贏金絲雀碼頭嘅行政區啊 ，Tower Hamlets 呢邊咧跑贏成條街嘅。所以咧，如果你純粹睇大倫敦嘅數字跌1.7咧，未必睇到咁大嘅 difference 嘅。呢邊我諗大家自己留意翻啊。嗱，睇完東倫敦啦，睇埋西倫敦啊。西倫敦咧，我哋揀選咗幾個行政區嘅，有貴地段，亦都有平嘅地段。Ealing啦、Hammersmith、Brent 同埋 Hillington 呢一邊。嗱，幾個地段嚟講咧，最貴就肯定係 Hammersmith 呢邊噶啦。咁啊，我諗大家如果睇啲貴價樓啦 ，Zone 2嗰邊啊，有一個樓盤咧叫做 White City Living 啊 ，Berkeley 嘅貴價盤咧都係喺呢邊嘅。不過過一年個樓價變化，呢個行政區就唔係太理想啊。你見到就帳面呢邊都落咗差唔多6萬幾英鎊嘅。Ealing呢個行政區咧，我哋見就 BNO 開閘到現時為止咧，呢幾年都係 keep 住有香港人查詢嘅。整體樓價變化就579000啊，現階段最新嘅平均價錢。Brent 呢邊咧就最出名咧就係溫布萊地段嗰邊啊，溫布萊球場都係呢個行政區嘅，平均樓價552000。最後咧就係 Hillington 呢邊啊，睇翻 Google Earth 咧，即係畫面紅色線框住呢個部分，希斯路機場都係呢邊嘅。咁啊，最近有啲朋友查詢啊，有冇啲樓盤近希斯路機場咧？咁啊，建議可以 focus 喺呢個行政區啊。樓價嚟講相對比較平啊，主要都係 Zone 5呢邊啊，477000啊，接近478000啊，平均樓價平過大倫敦嘅平均樓價嘅。而過去一年咧，表現最差咧都係內倫敦呢邊 Hammersmith 落價落咗8.5%啊。溫布萊球場嗰邊啊 Brent 呢邊咧都落咗2.7嘅。唯獨是Ealing咧同埋係 Hillington 呢邊咧樓價咧係不跌反升嘅，跑贏埋大倫敦啊！哇，真係估唔到 Hammersmith and Fulham 呢邊落價落咗成8.5%，淨係講過去一年咁啊，或者我哋嚟緊都出條片講 White City Living 啊，睇下嗰邊有冇啲咩筍價咧可以睇睇啊！好，最後咧我哋睇埋就英格蘭同埋咧就一啲中西部北部城市啦，咁啊睇下個樓價係點啊！咁好明顯見到咧呢啲價錢同我哋頭先睇嗰啲咧係平一大截啦。你譬如見 Liverpool 啊、Sheffield 呢啲都係唔夠20萬或者20萬出頭嘅啫。Manchester、Birmingham 呢兩個地方啊，3-4年前好多香港人睇嘅。咁或者我哋直接就睇睇過去一年啊樓價大概變化係點樣。數字上嚟講咧，就除咗 Birmingham 咧係輕微有個跌價之外咧，幾個地方咧價錢都係升嘅。咁啊 Manchester 同埋 Liverpool 咧，咁啊走勢上就甚至乎跑贏英格蘭啊樓價升幅嘅。呢幾個地方咧過去大概4年前啊，3-4年前咧係真係幾多香港人查詢嘅。隨住 BNO 熱潮咧就退減啦，加上咧就呢幾個地段咧，我哋見好多香港朋友啊，當地落咗腳之後咧，慢慢都搬翻去南部啊，或者倫敦外圍啊，甚至乎頭先我哋所講嘅某啲城市或者地段咧 ，Manchester 同 Birmingham 啊，尤其是呢兩個地方咧，查詢嘅朋友咧少咗好多。我諗一年我哋收嘅查詢量咧分分鐘都唔知有冇以前嘅1/10啊！香港朋友依家好少睇啦，我哋見就好多都係睇倫敦或者外圍會比較多嘅。所以呢邊咧我哋今日都唔 detail 去講啦。咁大概俾大家有個認知啊，即係過去呢一年咧呢幾個城市嘅變化、樓價變化大概係點樣嘅。今日呢條 video 咧分享大致上嚟到呢度。咁如果大家對於我哋剛才講某啲地段或者行政區感興趣咧，咁尤其是譬如話過呢一年樓價相對比較堅挺啊，呢幾個行政區感興趣咧，咁歡迎咧可以撳翻我哋 YouTube 片文字欄下面咧，我都有一個連結嘅，可以睇翻咧我哋過去呢幾個行政區咧，我哋都出過 video 嘅。咁大家可以了解多少少啊，甚至乎咧調翻轉啊，頭先落價落得比較勁嘅地區咧，大家亦都想知道咧有咩樓盤可以選擇咧，想去撈底咧，咁歡迎可以喺片後咧 WhatsApp 我哋香港或者英國熱線嘅。今日呢條 video 分享嚟到呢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